係，hello，今日係拍李子嘅一個新嘅版本。呢個版本叫做李子括弧陪我遠征嘅MV 啊。咁呢個 MV 呢，就係一剔過咁樣拍嘅，一鏡過最難嘅係 camman 啦，佢最辛苦係因為佢又要踎低，大家你見到又 pan 低又 pan 高又旋轉咁樣，你只可以幻想一下去拍嗰陣時候，可能應該有影咗啲behind the scene，你睇到佢係最辛苦。拍完每一次一 take 之後，佢係要可能唞5至10分鐘，因為條腰係好攰，同埋個手同膊頭好似做完 gym 咁樣嘅。咁所以最難度最高係 DP 係啦。西貢 beatboxer。讓我知平凡人係咪放開心？平凡人平凡開心。哇！出太陽啊！呢個 busking 看得幾好喎，好聲嘅都。波等。有人問係咪我吹㗎？即刻吹俾你睇，錄咗啦啱啱嗬，唔使吹多次啦。其實頭先因為有個喇叭喺度，個喇叭幾好聲，咁一喇叭好聲有咪，其實就會想唱歌想 beatbox 咁樣咯。咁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可以啲 album launch 啊，或者演唱會係可以喺大自然環境喺棵樹咁樣唱咁樣係啊，或者咩嘉道理農場啊，呢個我有諗過啊。如果喺嗰度可以搞一啲 concert，大家可以好似去 camping 啊咁樣，一路食住嘢野餐住聽我唱歌，我都想搞下。其實呢首歌點解叫陪我遠征呢？其實係我某一首歌嘅歌詞嚟嘅。咁等大家去考估下係邊一首歌嘅歌詞，應該都唔難嘅。同埋我入邊大家聽到口哨聲又好啦，又或者我中後段嘅時候呢，哎呀，好痛啊！哇，我唔喺大自然拍啦，算啦。哇，佢咬我啊！哇，咁大個嘴一隻蟻，哇！咁跟住大家可以聽下呢個呢個版本啦。我啲和音都係某一首即係陪我遠征呢首歌入邊嘅一啲嘅旋律嚟嘅，係我今次呢個版本特登去編曲去設。突然間諗到啊，不如就擺呢個旋律落去啦。咁大家可以翻去聽下咩歌，係開埋鼓啦，好掛住啊！上次個 MV 用動畫嘅原因係我想大家可以 focus 喺個歌詞度啦，咁所以就揾咗一個專係手寫字嘅 artist 去幫手去寫字啦，亦都特登揾咗90380去手畫咗一個嘅動畫啦。因為我覺得上次個感覺係比較文藝啲同 poetic 啲嘅，同埋想大家 focus 喺歌詞，咁所以就唔覺得似係有真人或者我自己嘅出現咯。而今次呢個感覺就係應該有我啦。我唔記得我自己有冇失敗過啦，可能我一批就批到啦。總之我依家係好順手咁樣咯。咁頭先拍嘅時候，導演都有讚我啊，以為我係咧插咁樣咧就批咁啦。跟住話咦，真係可以圓形咁樣揼圈咁樣批嘅喎，幾靚喎咁樣。頭先粗略估計好似食咗200幾個梨，咁就都幾順利，係啊。咁啊，全部都有食嘅，係啊，唔好浪費。係呢個阿媽我教嘅，唔好嘥啲嘢食，係啊。嗰個叫做粒粒皆辛苦，有鼻涕，粒粒皆辛苦，所以係我為咗呢個MV 係食咗200幾個梨啊，有執着做好佢。點解會揀大自然同埋樹呢？係我呢個版本呢，我去改編嘅時候呢，我係有一日我自己喺屋企喺度掃住個吉他，我覺得咁呢個感覺幾好喎，有種road trip，亦都有種country folk song 咁樣嘅感覺啦。咁我就覺得不如就揾一棵樹。揾一個大自然嘅環境，咁我就同時就揀咗呢棵樹俾我去
做今次呢個 MV 嘅 props 啊。開頭寫嘅時候已經覺得係啊，真係有種旅行嘅感覺㗎。咁所以就拍自己去旅行咯，去郊遊啊。咁今次去西貢，我都未去過呢個地方，好開心喎！即係好似咧呢首歌咧帶咗我去一個新嘅地方咁樣，個意義。所以呢個版本咧，我覺得好適合咧大家揸車或者同啲朋友去 camping 嘅時候去播住嚟聽。咁啊，有兩個版本俾大家去揀下。